香港島東選區範圍係香港島東部，包括東區嘅太古城、西灣河、北角、鰂魚涌等，以及灣仔區嘅銅鑼灣、天后、跑馬地等一帶。香港島東嘅人口大概有666700人，而登記選民人數就有38695人。而家睇下1至5號候選人嘅政綱。1號吳秋北，工聯會。各位市民大家好，我係港島東候選人工聯會吳秋北。今次係以情繫家國、完善治理、保障就業、普惠民生嘅願景，力爭連任，為民發聲，共建幸福港島東。秋北係會協助政府不斷提升治理效能，完善勞工權益福利保障，優化醫療衛生系統，改善居住環境。懇請大家投票支持工聯會吳秋北。2號席潔玲，民建聯。大家好，我係民建聯席潔玲 Elaine。過去幾年樓價跌、租金升，長者退咗休之後冇收入咧，都仲要交差餉，生活壓力越嚟越大。以為有層樓，但係咧層舊樓就冇咩現金流，嚴重影響退休生活。我認為老有所居唔應該變成老有所憂，所以未來4年我會為老友記爭取寬免自住物業差餉，等老友記可以安安樂樂咁樣過退休生活。3號郭浩景，新民黨。大家好，我係新民黨嘅郭浩景，澳洲大學嘅精算系博士，國際銀行嘅計量分析師，同埋東區嘅區議員。今次參加港島東直選係希望各個階層都可以喺唔同嘅政府政策上面受惠，例如政府應該增設子女教育同埋聘請外傭開支嘅免稅額。我相信我專業嘅精算背景係立法會未來需要嘅新力量。懇請大家12月7號投我郭浩景一票，令立法會多一把專業同埋多元嘅聲音。多謝。4號阮建中，自由黨。捍衛中產夾心，關顧弱勢社群。中產夾心面對高樓價、高租金、交稅多、福利少、缺乏支援，急需一名代表進入立法會，為中產夾心發聲，為年輕人開創向上流動嘅機遇。12月7日，港島東中產夾心站出來，集中票投阮建中。多謝。5號李青霞，民建聯。各位街坊、各位市民，大家好，我係民建聯立法會候選人李青霞。青霞關注民生發展、族群共融、安全等。當然啦，民生入邊咧要包括有交通啦、醫療啦，同埋我哋嘅長者福利。青霞希望透過自己22年嘅地區經驗進入議會，帶住社區嘅智慧，帶住市民嘅期望，讓政府咧制定更有利於我哋社區嘅政策，一齊建設我哋嘅美好港島東。12月7號，懇請你支持李青霞，多謝。